自我介紹下先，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，我係周奕偉。哇！但我話知道今日係好開心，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嚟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今日係 Gigi 嘅21歲生日派對啦。我哋個主題就叫做 Voyage into the World 向世界出發。我先想考下現場咁多位資源粉，知唔知點解我哋今次會用呢個主題做我哋生日派對嘅主題咧？你哋嗌出嚟俾我聽聽得㗎啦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講下啲原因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新開始，仲有啲乜嘢咧？嗱，向世界出發係好緊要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嗱，我今日望落嚟咧，我知道咧現場有好多資源粉啦。其實你哋分佈喺世界7大洲嘅地方㗎嘛。望下你哋嗰張台有個地方名嘅，其實你就係嗰個地方嗰個大洲入面嘅居民嚟嘅。咁你都知道今日有好多嘅資源粉咧，都好似我咁咧着咗嚟自世界唔同地方嘅服裝嘅。因為我哋相信其實 Gigi 嘅歌聲已經係好早由香港出發，向住亞洲，向住世界各地，希望世界嘅每一個角落咧都有 Gigi 嘅粉絲，同埋都可以聽到 Gigi 嘅歌聲，令到 Gigi 咧可以唱遍世界嘅每一個舞台嘅。大家同唔同意我講法先？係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想請我哋咁多專員粉咧，係着住嚟自世界好多地方嘅服裝啦。嗱，我自我介紹先，我今日着嘅呢套衫係嚟自泰國嘅，所以係帶住一份咧，希望 Gigi 快啲有多啲泰國嘅粉絲啦，去泰國開演唱會嘅一份祝福俾 Gigi。等啲第時去到泰國嘅時候，可以講受下熱卡咁樣係咪？你都想聽下 Gigi 講下泰文啦係咪？所以今日咧，每一位你着住唔同地方服飾嘅粉絲們，相信其實唔單止係嚟參加一個 party， 亦都係帶住一份希望 Gigi 可以喺呢個地方多啲粉絲，同埋喺個地方度聽到佢唱歌俾大家聽，有多啲機會嘅一份祝福。相信今日現場有咁多嘅資源粉，大家齊集你嘅力量，一定可以令到 Gigi 盡快踏上世界每一個舞台嘅，係咪啊？既然係咁，我見到大家啲聲音都 OK 啦，我諗大家都準備就緒，邀請我哋今日嘅主角出場啦，係咪啊？唔使望住個邊住，我哋有一條嘅片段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度做咩？平時我都成日去㗎，登機閘口嚟㗎，即係我哋嘅主角正式嚟到呢度登機之前，都會有啲片段俾大家睇㗎嘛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留意下熒光幕先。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本次航班 GI409，請將大件隨身物品放喺凳底，請扣好安全帶。當扣緊安全帶，指示燈熄滅時 ，Gigi 就會出嚟。請將你嘅電子產品轉做拍攝模式。如果 Gigi 出嚟時，乘客有缺氧情況，我哋嘅氧氣罩唔會自動跌落。請唔好離開座位，盡情尖叫。請收好餐台，將椅背調直，同埋打開遮光窗。飛機將會起飛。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嚴明熙。請大家盡情歡呼，盡情影相，俾多啲祝福我哋嘅主角。好啦，大家嗰啲歡呼聲唔好俾佢停喎。今日除咗阿 Gigi 之外，仲有好多説話要同佢講嘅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先歡迎 Gigi， 真係正式嚟到我哋個登機閘口呢度咧，就係今日你嘅舞台。Hello Gigi， 首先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好唔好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igi， 好開心大家今日嚟到現場，我都好開心可以今日見到大家。係嗱 ，Gigi， 首先我覺得咧，而家大家望清楚今日 Gigi 嘅造型未啊？我覺得好有型啊！今日，哇 ！Gigi 咧，今日係咪因為21歲大個咗嘅關係，所以你着得好正式咁樣咧？你呢個造型可唔可以介紹下咧？其實咧，呢個造型咧，大家估唔估到，同今日嘅主題其實係有少少關聯，其實都係大關聯。哦，少少定大究竟？大少少。OK， 係。大家估下，大家估下 Gigi。有人估中咗啦，有我嘅粉絲朋友，冇錯，係一個飛機師或者飛行員嘅造
造型，因為大家今日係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朋友，咁所以呢，我希望可以做一個飛行員嘅角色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旅程。哦，所以 Gigi 你今日嘅身份就係機師嚟嘅。係。你可唔可以試下講一次？請大家扣緊安全帶。我想聽你嗰個 announcement。請大家扣好安全帶，盡情尖叫。因為 Gigi 今日呢一位機師咧，我哋平時一架航班上面嘅飛機咧，應該係唔會有嚟自7大洲咁多嘅乘客嘅，但係今日真係嗱，嗰邊咧係大洋洲啦、亞洲啦、非洲，知唔知自己咩洲㗎？挑戰一下呢一個7大洲嘅。好啊，你試一試。係等嚟。嗱，佢係冇寫嘅，你放心。亞洲。亞洲喺邊度啊？揮揮手。亞洲嘅朋友。歐洲。歐洲。南美洲。北美洲。北美洲。北美洲嘅朋友大家好。南極洲。南極洲咧係你自己嘅，係嗰度。嗰張藍色嘅海就係 Gigi 南極洲係。南極洲、大洋洲，大洋洲即係澳洲嗰邊係。係咪仲差一個？係啊，好多動物嘅嗰度。非洲。非洲。大家好。係啦，嗱，不過 Gigi 嗱，呢啲就係我哋今日嘅粉絲們嚟坐落嘅唔同嘅7大洲啦。但係其實實際嚟講咧，亦都有好多粉絲今日遠到嚟到香港嚟到荃灣呢度同你慶祝生日嘅。不如你估下今日有啲乜嘢唔同嚟自唔同地方嘅粉絲今日特登嚟到咧？係，佢係做咩㗎？佢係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嚟。等我講下先。馬來西亞粉絲有冇啊？後邊。馬來西亞粉絲，喺呢度都有，係。大家好。嗰度都有係。美加粉絲，哇！多謝你哋。之後。我幫你揀一個，一定加拿大頭先講咗美加。不如我幫你揀一個，一定最多人尖叫嘅地方。香港加。係，好啦，咁其實今日真係好多唔同嘅粉絲，不如咁啊 Gigi 首先有啲乜嘢嘅説話，即係見到又有美加粉絲，有馬來西亞粉絲，當然亦都有好多唔同嚟自可能內地啊、香港喺多多地方嘅粉絲，我知道挪威同埋英國都係有嘅，係咪啊？揮揮手俾我睇先，或者香港以外嘅粉絲揮一次手俾我睇先。係，香港嘅粉絲揮揮手俾我睇先。係 Gigi 嘅呢啲説話，多謝佢哋先。話晒你今日機師係。首先我知道大家遠道而嚟同近道而嚟都非常之唔容易，即係香港都有咁多地方，咁所以嚟到今日荃灣呢度。係，呢度係荃灣。我講錯，大佬。係，咁所以好多謝大家專程而嚟喺度陪我一齊慶祝生日，所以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，同埋亦都希望大家可以陪我再行多啲唔同嘅旅程，或者去多啲唔同嘅地方，所以再一次喺度衷心多謝你哋。哇！其實我哋今日齊集除咗中意 Gigi 嚟緊行去世界，去到更加多嘅舞台唱歌俾大家聽之外，當然一個好重要嘅時刻就係同 Gigi 一齊慶祝生日嘅。講到生日會最緊要第一件事係咩？就梗係切蛋糕啦 ，Gigi。好啦，呢個時間我哋先同 Gigi，我哋慶祝咗3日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諗大家都等唔切㗎啦。陣間我哋會全場大合唱生日歌嘅，所以咧大家可以飲定水清清嘅喉嚨。我哋等 Gigi 同大家切完蛋糕之後，我哋就會有好多今日嘅環節。不過嗱，切蛋糕之前 Gigi 好緊要嘅。呢一個首先我哋睇下今日呢個蛋糕嘅造型先，你見唔見到？不如你自己都望一望，有你自己啦，係有地球啦。哇咩啊？呢個係呢個係啟德體育園，係。我真係睇得體育園。應該係，你見到佢呢度有個窿㗎。我就係個咁樣。係，仲有得着燈添啊！紅館。應該嗱，除非佢
茶斜塔添啊！哇！呢個你應該最熟悉嘅。係，一睇就知道佢應該係金字塔喎，係咪？係。好啦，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一個祝願嘅一個地球嘅蛋糕。Gigi 見到呢個蛋糕覺得點樣？我會加油嘅。你一定要去晒呢啲地方開演唱會喎。嗱，如果真係去晒，大家咪跟住飛去睇先，順手當旅遊啦。我哋有機師喺度，我哋有機長。好啦，既然係咁啊，Gigi，我哋喺切蛋糕之前咧，就一個好重要嘅環節。平時就係你唱歌俾我哋聽嘅，今日就係佢哋唱歌俾你聽嘅。哇！大家多謝你哋先，但係你哋準備好未？嗱，我哋首先就唱廣東話版嘅生日歌，唱完廣東話版再唱英文版好唔好啊？大家都識唱係咪？咁我負責領唱啦。Gigi 你中意可以一齊合唱，又或者你中意企喺呢個位齋聽都得。廣東話版嘅生日歌，即係祝你生日快樂啊！我以為係恭祝，係啱嘅。大家想唱邊首多啲啊？全部唱晒。OK， 既然大家有難，不如咁，我哋先唱咗祝你生日快樂，再唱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之後再唱翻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咪一幕咧。好啦，預備咁多位，嗱，倒數3聲，3、2、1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好，跟住個英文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Gigi。好啦，跟住係咪大家好想唱 Gigi 想聽嘅廣東話版生日歌啊？呢個等我唱俾大家聽係咪？ 80歲先。唔知我80歲嘅時候，大家仲會唔會同我一齊咧？多謝。不如咁啊，Gigi 今日21歲啊嘛，佢話等80歲先唱，咁但係我都可以唱住1/4先嘅，不如唱一句啦好唔好啊？第一句咧就係1、2、3。OK， 呢度收。係啦，到 Gigi 40歲生日嘅時候，就收埋第二句㗎咯，好唔好啊？你哋要唱到80歲得唔得啊？好啦，事不宜遲，Gigi 生日歌就聽過啦。喺切蛋糕之前，不如等你同個蛋糕影翻張合照先。係啦，你可以選擇先同佢影相，然之後扮切蛋糕影都得嘅。大家都記住揾呢個時間幫 Gigi 影多啲靚相咯喎。多謝其實大家啦，今日歡迎大家去影相同拍片，但係而家唔好擺上社交網站住，要聽翻我哋嘅 admin 嘅指示啦。多謝咁多位。望邊邊啊？咁不如我哋左邊嘅朋友先。好啊，大家一齊望住左邊，我哋左邊嘅朋友一齊望住 Gigi 先。好啦，左邊嘅朋友之後就有個嗱，嗰邊係南北美洲嘅朋友，我哋慢慢移去歐洲嗰邊，中間嘅朋友啦。中間好啦，歐洲嘅朋友，如果我哋移過去非洲嗰邊啊，右邊少少，非洲呢邊。非洲係度係，你哋可能要買啲動物叫先得，非洲嗰邊。好，跟住到亞洲呢邊，你嘅右手邊。最後咧就再遠少少大洋洲嗰邊，我哋都望埋啲粉絲朋友講。多謝晒佢哋嘅專品。好，影完相之後咧，就應該係要點蠟燭許願，然之後切蛋糕嘅。咁呢個時間我哋不如先幫 Gigi 點咗個蠟燭先啦，然之後我哋俾啲時間 Gigi 靜靜地許願，好唔好啊？好。
持大局。好，預備3、2、1，堅持生日快樂！好啦，喺切蛋糕之前，其實我想問下 Gigi 啊，你今年21歲啦。你頭先有冇許咗21個願望？今日冇。咁你大概許咗幾多個度？許咗一個重大嘅願望，大大小小嘅願望都許咗。都係嘅。係。但係許咗一個希望大家都可以實現嘅願望，祝大家心想事成。哇！當然仲有啲願望要留翻俾自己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話講出嚟唔靈㗎嘛。係。但係呢個，呢個得人大家㗎嘛，係啊。嗱，我哋頭先冇聽過 Gigi 講個願望，所以冇聽過。大家都做到嗰樣嘢 OK， 我哋唔好再提啱啱嗰件事。係。好啦，咁我哋請 Gigi 呢個時候都盡啲先，不如我哋幫你切下蛋糕先好唔好啊？你睇下你想喺邊度開演唱會先，就喺嗰個位度切落去。記住，有冇人聽過話唔可以切到底㗎？係咪蛋糕？係。你知點解喎？知道。OK， 好。但係呢個想去邊度開，要切邊度，都係一個好考地嚟嘅。係，你就由北極嗰度切落去，我知道。呢度係海中心嚟嘅，之前。好啦，呢度。好，預備3、2、1。好 ，OK。我哋再俾 Gigi 多張相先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既然咁開心啊嘛，梗係要請 Gigi 咧同大家一齊影一張全場大合照先嘅。我先請 Gigi 喺台上邊先準備下先。咁跟住咧，頭先都講過咯，我哋會有啲嘅台嘅專業課都係需要移動位置，但係大家唔好喐住，我哋等工作人員安排咧，你哋去到你哋影相嘅位置。咁啊陣間咧，我哋影相嘅時候咧，都會想影一張係有手牌，另一張係冇手牌嘅。咁當然咧，陣間移動嘅專業課咧，可能都可以帶埋你嘅手牌嚟到我哋影相嘅位置。咁啊陣間咧，我就會同大家發號施令。咁啊先影咗一張係冇手牌先，然之後再影一張有手牌嘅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要請工作人員咧，逐日幫我哋安排支唔同嘅位置啦。不如講到之前都同你傾下偈先。頭先就切咗個生日蛋糕啦，因為都講過話，咦有機會嘅想喺晒蛋糕上面唔同嘅地方。頭先見到有巴黎啊，又有意大利啊，又有埃及啊，有好多地方啦。其實如果俾你揀，你想喺世界乜嘢嘅地方開演唱會？可以不如數幾個，咩都得嘅喎，真係喺北極開都得喎，喺南極開都得喎。我覺得呢個答案，我會回答有大家嘅地方，我就會想開。咁都希望大家會唔會支持咧？大家好犀利喎！即係同時做緊呢一樣嘢嘅時候，又聽到係多謝你哋一心二用。係，所以無論點都好，總之有人想聽你唱歌嘅地方。係，但我知道有啲即係七大洲呢啲地方咧，唔單止有人㗎嘛，例如南極有好多企鵝啦，非洲草原有好多動物啦。如果有機會俾 Gigi 唔單止開演唱會俾人聽，可能動物都係你 fans，你知道大家聽到呢啲歌佢哋嘅反應啊。我都想啊。係，你會想開演唱會俾咩動物咧？嗱，人就一定第一個嘅。貓先。貓。因為屋企嗰啲可以有 VIP 位。冇錯。係。最近距離嘅。係。咁所以貓先。仲有咧，企鵝得唔得？企鵝我都想啊。但係我會唔會跣親咁？係。即係佢哋。唔係個舞台嗰度可能有好多啲唔同嘅效果。不過嗱，與此同時咧，我都想 Gigi 望喺，因為嗱，我哋嘅知名粉就慢慢咧喺佢哋影相嘅位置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咧，大家都着住咧嚟自七大洲嘅造型㗎。想 Gigi 咧都揀下，因為陣間我哋會有一個最佳造型獎嘅頒獎環節。你而家可以觀察下佢哋邊個造型，你覺得特別有深刻嘅印象。因為陣間 Gigi 揀出最佳造型獎得獎嘅知名粉咧，係有好好嘅禮物嘅。咁所以嗱，你哋如果而家你又見到 Gigi 又見到你嘅話咧，你覺得自己嗰個造型有信心攞獎嘅就 show 少少俾 Gigi 睇，令佢 Gigi 留意到你好唔好啊？Gigi 你落出眼力望一望先啊！太有難度啦呢樣嘢。係 Gigi 可能呢邊我哋前少少望下先。嗱，我見到你哋講下自己嗰啲係咩造型？我見到有太空人啊，你係咪埃及啊嚟自？埃及有貓添啊！你見到佢？哇！係啦，嗱後邊有
有好多有韓國啦，我見到前面呢度有墨西哥啦，跟住嗱有呢個係少數民族嘅造型，所以 Gigi 要落足眼力啦。救命啊！係啊，嗱我哋而家呢個時候俾 Gigi 觀察下你嘅造型先，所以咧當然大家喺你哋影相呢個位置嘅同時，都可以揮揮手俾 Gigi 望到你嘅造型，係有特別造型嗰啲，嗱著 T 恤嗰啲就未必得嘅，我呢度好老實嚟講，呢個最佳造型獎。T 恤一定係嚟自香港嘅。係香港嘅造型，一定係荃灣嘅我淨覺得。係。柴灣呢啲係咪啊？都多謝你嗰個遠道而嚟喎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頭先講嘅咧 ，Gigi 會同大家影幾張相啦。咁第一張咧，我哋可以先，不如我哋先冇手牌先，我哋另外一張有手牌嘅好唔好啊？我哋第一張先放低手牌先。咁我哋等我哋後面嘅之前唔揾都去到佢哋嘅影相位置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影第一張相。咁 Gigi 陣間咧就喺呢個中間呢個 X 嘅位置。咁我哋搞攝影師就喺呢度準備嘅。反轉我係啦，而家你可以望下你嘅造型先嘅，望清楚。等我哋準備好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影啦。哇！咁我呢睇落去一定好有錢嘅。哇！你係咁我嚟知道㗎。佢嚟開咩㗎嘛？開嗰啲家族辦公室啊！好，大家準備好，差唔多準備好嘅話咧，嗱都係嗰句手邊度？嗰個係咪兵馬俑？好有古蹟。兵馬俑都有係喎。嗱，中間而家喺 Gigi 南極洲後邊呢一度嘅專業粉，因為咧可能有啲前面太高，就遮住喺後邊，所以大家可能咧就要係啦，又唔使全部包得嘅，前面嗰啲少少半踎，少少半踎，等後面都可以見到晒。嗱，最緊要係，如果有邊一個覺得自己俾前排個人遮住咗自己嘅樣，嚟一舉手俾我睇。你唔會，你一定唔會我見到你㗎嘛，係啦。總之唔好俾前排遮住咗你。我哋第一張咧，先冇手牌嘅，我哋先放低手牌先。嗱，我哋陣間會影兩張相，同埋我哋會有個 fly cam 咧，我哋個航拍機咧，陣間會飛出嚟嘅。咁航拍機度就咧再可能大家一齊同 Gigi 講個生日快樂啦。不過我哋首先影咗相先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張係未有手牌住嘅，我哋第二張就大家可以舉高手牌啦。好，仲有我哋仲有等埋有幾位先，都係嗰句，如果見到前面嘅朋友係遮住咗你個樣嘅話咧，請大家話俾我知啦。Gigi 有冇啲咩 pose 你想擺啊？例如擺心心好唔好啊？你真係唔可以擺心心，即係話晒都。佢會咁樣。如果你哋擺心心，佢係唔會。OK， 咁啊，Gigi準備好嗱，佢係咁樣嘅。咁大家 B 字手勢定係呢個？呢個係咪？做呢個咪？大家準備好啦，做呢個手勢。第一張，預備好嘅我數3聲，大家準備定做呢個 Gigi 指定嘅手勢啦喎。我數1、2、3係嗱，我會數1、2、3嘅。預備1、2、3。嚟多張，1、2、3，好，跟住一張就係有冇手牌咧？呢一張冇手牌嘅，未有手牌嘅，都係繼續。不如 V 啦，今次好唔好啊 ？Gigi 最中意嘅 V， 預備1、2、3，好啦，跟住大家攞手牌啦。嗱，記住手牌唔好遮住自己樣，都唔好遮到後邊嗰個先唔錯。好，見到大家手牌準備好啦，冇人調轉咗個手牌啦。我哋又數3聲一齊影相啦喎。預備1、2、3，嚟多張。預備1、2、3。好，我哋今日要有好多靚相，咁我哋再影多一張先。嗱，陣間影完呢張相之後咧，我哋會有個航拍機咧，由 Gigi 呢個位置咧，就會直接飛出去大家度嘅。咁啊喺呢個時間咧，到時就想同大家一齊幫 Gigi 講個生日快樂喎，之後我哋一齊講。我哋先影咗呢張相先係咪？預備1、2、3，2、3。好，跟住咧就到我哋嘅影片嘅時間啦。陣間咧航拍機就由 Gigi 呢個位咧就一直飛出去嘅。咁我哋不如一齊講一句説話，因為可以開。Gigi 有冇啲咩諗法？如果冇我就發號施令。
我嘅浮屍令就係嚴明熙21歲生日快樂嘅啫。支持你想要。記唔到喎，咁多隻字佢哋，係咯。不過我一齊我記到嘅，我可以浮屍嚟嘅。你喺我耳邊講聲睇得唔得先？包剪到啊！咦咁，我俾你嚟個台上面同 Gigi 嚟個包剪揼先，等我哋學白機準備嗰陣時。但係包剪揼係有啲咩用途㗎？之前？如果小朋友贏咗，就講呢位粉絲朋友，我愛你係咪？OK。如果佢輸咗咧？如果我贏咗，就講係個你。哦，嚴明熙21歲生日快樂。OK， 咁嗱，好，小朋友啊，小朋友，你出咩啊？你出咩啊？唔係你出乜嘢？你講你出咩？我出啊！嗱，小朋友話出頭 Gigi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諗啦，預備，包剪揼。你對可以去翻個位置先。既然係咁，就係講小朋友嗰句係咪？嚴明熙。哇！好啦，Gigi呢個你準備啦。定係你想自己講嚴明熙嗰3個字？我俾個咪你。感謝你俾呢個機會我。咁我講完嚴明熙之後，大家就